啊，即係19才子嘅黑手就係慫恿白眼擒出嚟。19才子啊，詹培忠啊，仲有一個叫冼國林啊，即係我哋而家喺香港人網一個第一財務嗰個老細啊，近時永亨財務嘅。咁我近時借過永亨財務60萬咧，淨係連息連呢個財務連嗰個本金連息還咗160萬咧。哇！我哋有鋪質，我哋有鋪還錢啊！個息口幾高啊！咁你話辦法啦？邊個叫你爛賭炒股票啊？係咪先？好簡單啫嘛。喂，其實家下啲人成日話你欠債，其實對我哋係好嘅喎。即係證明你過去啊咁辛苦，係嘛？都係為咗個理想。係咯。係啊。真係其實你肯因為嗰陣時傳你走去美國2000萬嘅喎，幫主。係啊，咁啊唔使咁辛苦啦。係咯，即係證明你嗰時冇攞到錢。因為有人親口同我講嘅，事後同你傾翻啦，係嘛？親口同我講話你哋，哇嗰年走咗去美國，哇都揾到咗2000萬啦，係啊，係啊，發達啦真係。咁證明你當年真係冇抬到錢，唔係冇生咁多債。即係我哋咧點都好，我哋爭人錢咧，都唔係新聞嘅常識。我咁多年點解會爭人錢咧？搞份癲狗已經1500萬，係咪？爭2條印刷費。加埋幾百萬還晒啦！嗱，你可以揾泰業個老闆出嚟，大埔泰業印刷。而家南華集團爭佢印刷費幾千萬，焗要同佢印。大財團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寫住先。咁多 share 過嚟，睇得寫住先。佢哋嗰個有個佢哋嗰啲友仔同人講，佢毓民最好。真係咁窮，還晒嗰幾百萬印刷費喎。癲狗爭落嗰啲印刷費還晒，仲要走佬添啊！走埋佬，政治上走佬，政治上走佬都要。仲有一間大日本印刷啊，搞到話要告我，咪又還晒啲錢俾佢，印刷費咋嗰啲係嘛？有得費事講，呢個即係怪自己啦，係嘛？你經營不善啊，搞份雜誌報紙掛老襯，跟住仲要整個金融風暴，係嘛？俾你彈一彈，跟住以為有得翻山，有間上市公司又嚟一個科技泡沫股。我嗰陣時你唔知有冇睇我個 show 啦，喺紅磡體育館啊嘛，咪就其中有一 part 叫做癲狗血淚史，咪講呢啲欠債嘅嘢咯，係嘛？係嘛？就係咁咯。咁但係有好多朋友幫忙啊嘛，係嘛？事實上又係即係兄弟多啊嘛，好在喂我有冇破產啊申請，係嘛？喺我哋嗰陣時最高紀錄爭人最多錢嘅時候，你係要申請破產，就咩事都冇㗎嘛。但係我哋覺得債嘅呢個字係人家個責字，係人嘅責任嚟。你睇中國造字幾得意，人言為信，人責為債，唔應該逃避。係嘛？我而家好輕鬆嘅啫，係咪？你明唔明？所以個問題就係話，即係你挖空心思，道聽途說，係嘛？跟住你就喺度即係借呢個上嚟抹黑我哋，我啊真係隨便嚟，但係顯示呢啲人真係即係我哋點講咧？我哋都唔想怪佢啦，即係上帝原諒佢哋啊，因為佢。喂，毓民，但係如果你睇到咁嘅話，即係話佢哋挖到冇得挖，都揾呢啲嚟挖，其實都冇乜嘢再挖噶咯喎，係嘛？所以你都唔使擔心。佢抹黑你，佢擾攘你啫嘛。我一啲都唔擔心，我而家擔心安全啫。唔係，我最近啲網友幫你出翻口氣。唔係，我係擔心安全就唔係講笑嘅。嗰個反為即係你要小心嘅，大家都要小心嘅。